Hello，又翻學咗瞓覺又安全啲。全產啊！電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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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全產啊 ！So pretty。小朋友俾張床夾親，或者會壓到其他嘢。係咁將床移開之後，下半部分全部都係用嚟收藏嘅一啲儲物咁樣去瞓覺咪唔使理。Pikachu。時時好中意收藏物 So 品，咁就可以好收藏。我可唔可以開個？擺埋你個書包落去都得。係啊，可以擺到好多嘢，活貴嘅衣物都可以擺埋入去。係啊，連戲都應該放得落。試試呢張床褥舒唔舒服啊？呢張床褥其實係經過我哋精心挑選，佢係專門針對兒童嘅發育需要。增加咗密度同承托，會令骨骼發展得更好。包括你間房嘅床褥，我哋都係揀咗蜂巢式嘅乳膠，咁樣對改善睡眠非常有效。當張床移咗過嚟呢邊之後，就啱啱好同樓梯連接埋一齊，咁樣佢中意擒上擒落，喺度活動都可以做到。至於樓梯嘅底部就有收藏嘅功能，包括時事嘅畫卷，仲有一啲畫架都可以收埋，因為呢度呢個空間夠深，我哋做咗啲改裝，可以拉出嚟。爸爸，都係閃卡嚟㗎。唔係咯，兩張閃卡咯。係咁，呢度成個空間變成一個完整嘅衣帽。好大啊，咁多大。另外呢個衣帽間特別用咁勁嘅，有重複嘅。係咁平時因為係抽卡㗎嘛，佢有重複㗎。先最明我哋，而且都係掛嘅。我咁最唔係抽中意接收，㗎嘛，即係都當係一個抽嘅。乜全部都係同一隻嘢嚟嘅？係咩？全部都係咁應該。嚇，係啊，係啊係啊。係啊。啤牌嚟嘅。耶？哦，唔係，嚇死我！我頭幾張一樣咁搞笑嘅。咁你要同我簽個名喎，我要收好佢先得。都想幫人設計屋企。你女人又有重三張重複啊！有冇同我哋個再重複啊？唔係重複係唔同樣。三張重複啊，啱啱。可能每樣有三哦張。jeez！可能每樣三張。今次無論係設計師定係施工團隊都做咗好多細節。你講真，今次裝修用咗幾多錢？使幾多錢？而家等我嚟揭曉答案。啊 jeez！用咗17.6萬，原裝就用咗12.4萬，而人工費咩12.8萬，總共用咗42萬。40幾萬成間屋變晒。我哋呢間有幾萬啦。What the？哦 jeez！喂，咩啊？頭啊係喎，一樣嗰啲唔送俾人咯，我頭交換。 ！jeez！我有一間。jeez！ Stop it！哦耶！得。jeez！ OMG！Stop it！你記唔記得你又話你屋企死人叫我體諒你，跟住你又叫我咧報完警之後咧就同我講，我都信啦，我都信你做，跟住你話我中咗流感啊，我翻唔到工啊，我中咗流感。Jeez！Stop repeating！